大家好，我係瑞哥，我已經好耐冇出過片，咁大家都知道啦。我上年咧經常都喺國內去旅遊啊、旅居咁情況，咁咧就都拍咗好多片，相信大家都見到。咁咧喺機緣巧合之下咧，我每到一地方咧都揾到好多唔同嘅特產，因為我都中意捐窿捐罅嘅。今次咧我就分開嚟講，我就講海參呢樣嘢。咁我會講渤海灣嘅海參。渤海灣嘅位置大家應該都知道啦，就喺大連同青島之間嘅黃海嘅比較冷凍嘅水域裏邊。咁水域冷，海參先會靚嘅。咁大家喺市面上經常覺得話野生嘅海參咧係唔會有買到嘅，因為99%嘅海參都係半養殖同埋純封閉養殖嘅海參。你買到真正野生嘅海參嘅機會只係少過1%，所以大家唔好踩坑啊！野生係冇嘅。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海參點樣去買啊，點樣分別好與壞啊，分別唔同嘅產區啊，點樣去食用呢？我喺下個視頻或者分開幾個視頻呢，就分階段慢慢同大家去了解分享。如果大家都有呢啲咁嘅常識，或者我講錯咗咧，你話可以留言區話俾我知，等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仲有我改咗名，我唔叫做香港瑞哥啊，我而家叫做屯門寶品哥。希望大家將來食到個靚海參，性價比高嘅海參，唔好踩坑。呢個就係我嘅目標。拍個視頻俾你睇，希望大家支持下我，拜拜。